Hello 姐姐， Hello，姐姐叫咩名啊？我叫 Udrianawati。係，今年幾多歲啊？我34歲。34歲，結咗婚未啊？我未結婚啊。哦，單身嘅。係。係，姐姐嚟咗香港做嘢幾耐啊？我7年幾。7年啦。係照顧老人家定係小朋友定係小朋友㗎？我要照顧小朋友。照顧小朋友嘅。要清潔屋企。都有清潔屋企。姐姐驚唔驚狗？我驚狗。驚狗，食唔食豬肉㗎？我唔食豬肉，但係我識煮。可以煮嘅。可以煮。明白。姐姐識唔識煮中國餸啊？我識。識嘅。識煮啲乜嘢啊？煮炒菜、蒸蛋、蒸魚，蒸排骨，煎豬扒嗰啲啊。都 OK 嘅。係。如果話個僱主叫你自己一個人去街市買嘢得唔得㗎？可以。可以，冇問題嘅。冇問題。好，唔該晒你姐姐。唔使，拜拜。拜拜。